你有冇聽過咧減肥減到咧甩晒頭髮啦，濕疹咧又經常發作喎？其實係因為咧我哋每日身體都捱緊餓。其實有好多客戶咧都會同我講咧，喂，其實減肥都幾辛苦啊，又唔食得呢樣，亦都唔食得嗰樣。原來食啱蛋白質就係我哋減肥唔需要捱餓咧嘅秘訣嚟嘅喎。根據 Obesity 嘅期刊研究咧，高蛋白質嘅飲食咧係對我哋控制體重啦，同埋飽足感上邊咧有明顯嘅優勢嘅。特別咧係對一啲過重啦，又或者肥胖風險咧嘅族群係特別有效添。因為食啱蛋白質係可以延緩咧胃排空嘅時間，亦都可以降低咧我哋飢餓荷爾蒙嘅濃度嘅喎。當我哋咧唔覺得肚餓嘅時候，就可以降低咧一啲暴食嘅風險，成功咧控制到我哋嘅食慾啦。而且蛋白質咧亦都係我哋修復皮膚嘅關鍵啦。所以咧揀啱咧低致敏咧嘅原型食物咧，我哋皮膚就會跟住靚噶啦。如果你都想知道點樣可以食得飽，亦都可以抗發炎嘅話，記得 follow我，下集話俾你聽點樣輕鬆食夠蛋白質。